Merry Christmas！ 我要阿龍，係咯，嗰啲有4個，佢淨係得一個啫喎。Only alone。Merry Christmas！ 哦 I also go。Let's go, Grandma。 好啲人啊！呢把聲，呢把靚啲，呢把靚啲，即刻轉呢把。好啦，咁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崇拜嘅程序啦。咁我哋首先請李寶文校長致歡迎詞，唔該李校長。OK， 好，各位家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各位校友，晚安，晚安，晚安。我覺得呢日好特別啊！今日我哋係即係懷住一個充滿恩典。今日好感恩，我哋邀請到咧無鳳榮傳道同我哋去分享神嘅話語，讓呢一個嘅呢份從天而嚟嘅平安，深深咁扎根咗喺我哋心裏邊。之後我哋同學，我哋都會係有唔同嘅表演，將佢哋喺呢幾個月嚟嘅訓練嘅成果展現出嚟。當中我知道嘅捉個鼓啦、iPad Band 啦，都係第一次公開表演添㗎。咁陣間可以俾多啲掌聲俾佢哋，鼓勵下佢哋。最重要嘅真係每一個節目嘅背後咧，其實都係有一班默默付出嘅老師啦、導師啦，佢哋去陪伴住我哋嘅小朋友去練習，一齊去成長。一陣間就係請大家可以細心咁樣去欣賞，亦都唔好吝嗇你哋嘅掌聲，俾佢哋支持下佢哋，好唔好啊？俾多啲佢哋嘅即係鼓勵下佢哋呢份嘅努力，好唔好啊？不如而家鼓勵下佢哋先啦，好唔好啊？俾掌聲佢哋。係啊，真係好努力，我中意家長嚟做今日睇都係其中一個最主要睇係自己小朋友係咪嘅努力喺邊度。呢度亦都係好衷心咁樣去感謝我哋傳愛同埋平安嘅地方。
多謝各位家長同埋校友繼續係嚟到呢度啦。其實咁夜7點鐘食咗飯未啊？未啊，係咪啊？OK，但係你如果未嘅時候，咁呢個支持住你哋嘅小朋友，更加係感動到個愛喺邊度。其實真係願今日我哋所有每一個嘅心懷住感恩嘅時刻，每一段嘅讚美嘅聲音，都係獻俾我哋神嘅禮物。願主耶穌嘅誕生，用一齊喎！我哋今次咧一齊嘅形式，我哋用詩歌去敬拜。各位，我今日會分享一句經文：一家篇在大衛的城裏，為你們生了救主，就是主基督。一句經文係嚟自路加福音2章11節嘅。我哋而家一齊有請敬拜隊唱一歡樂抬聲賀聖誕。慈悲嘅上帝，愛世人嘅天父，我哋頌揚讚美你嘅聖名，因你為了成全你嘅應許，拯救滅亡嘅人類，為我哋誕生咗一位救主，就係主基督。主耶穌，願你降生喺我哋心中，用你天上嘅恩賜充滿我們，使我們因你嘅降臨有了盼望和平安。你雖是萬王之王，卻願意為我們成為嬰孩，降生在馬槽裏，賜給人類永遠嘅救恩。救主使我們常行在你嘅光明中，不僅真理和平安，並以感恩嘅心迎接你嘅降臨，讚美你嘅聖名，奉主耶穌聖名祈求。阿門。我哋而家一齊起身唱安。耶穌他降生。
咧，我都用後腿去祝福大家，家家恩典滿載，希望咧神嘅恩典與我哋每一個家庭都同在。咁而家咧，你會見到即將台上高就有啲佈置喎，因為咧今日我哋請咗無傳道為我哋分享個主角係個題目係乜嘢？有冇睇到個單仔？誰是主角？我想睇下呢度有幾多個小朋友喺度先，小朋友嘅舉一舉手俾我睇下。我想問下小朋友知唔知道聖誕節邊位係主角啊？嘅你哋，因為你哋咁幸福喺基法日堂讀書係咪啊？我哋自細咧就認識耶穌就係聖誕節嘅主角啦。咁睇下咧，今日無傳道又為我哋喺呢個主題裏面分享啲乜嘢啦喎？唔該，無傳道。Hello，各位好喎。頭先我校長問你哋聖誕節嘅主角係邊個話？講大聲啲。喂，我唔同意，我抗議！聖誕節嘅主角梗係我。我叫咩名啊？嗱。